就係我嘅早午餐，牛肉湯、優格、蛋同埋一杯綠茶，就係我嘅早午餐。今日我煮一個豬腳湯，呢個星期有優惠，我就買一盒返嚟食。我鍾意食豬腳，但係豬腳嘅煮需要時間。今日我有時間，我準備用佢嚟煲湯。首先去嗰啲血水先，而家攞去出水，出嗰啲血水。而家煲咗2-3分鐘，再煲2多分鐘咁就 OK 嘅啦。睇下啲血水已經出晒嚟啦，應該差唔多。將嗰啲豬腳放落個煲入邊，倒入啲清水，咁就煲。大約煲咗1個半小時，睇下幾靚湯，奶白色㗎。呢個湯對皮膚好好㗎，唔輸俾燕窩。差唔多啦，呢個湯呢，凍咗我放到雪櫃，聽日會變到遮油㗎。做好啦，而家我嚟做晚餐。煎排骨，好耐冇食排骨啦，今日想食。呢個排骨呢個禮拜有優惠，我就買咗一盒，一盒差唔多有3磅，可以食3餐。我就簡單咁醃下，用嗰啲蒜頭粉，因為我屋企冇新鮮蒜頭，就再加少少鹽、豉油同埋嗰啲韓國嗰啲黑豆醬。因為我又冇豆豉，就係咁樣撈埋一齊，攪一下就係咁，攞去蒸，水滾倒落去，我大約蒸咗18分鐘至20分鐘，就係咁，蒸好啦，就係咁樣。啲汁有少少多，但係都好好食。我而家嚟做一個蛋糕。聽日嘅早餐就一般，我都係食早午餐同埋晚餐。有時唔肚餓呢，我就係食一餐。呢個蛋糕我都經常做嘅，經常換唔同嘅材料，做唔同類型嘅蛋糕。又好簡單咁輕輕攪拌，自己做又慳錢，又真材實料，加唔加糖都係自己話事。今日買咗一啲衫，到嗰時候呢，我就會開箱。呢個形狀就 OK 㗎啦。我係喺 Uniqlo 買嘅，佢而家有好多嗰啲新款，我有啲好鍾意，所以我就買咗幾件，睇下個質量點啦，同埋隻上身點樣。到時我會拍條片同大家介紹下。我而家將啲蛋糕倒入去。咁樣差唔多㗎啦，倒入去，
然後俾佢焗爐320度，大約25分鐘。每個爐嘅溫度都唔同，所以大家調校。真係好簡單嘅，其實做呢個蛋糕真係10零分鐘就搞掂。將個面鋪平咁樣就得㗎啦。焗出嚟就係咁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